希伯來書12章1至2節，所以既然我有咁多嘅見證人，好似雲彩一樣圍繞住我哋，就要卸下各樣嘅重擔，同埋緊緊纏累我哋嘅罪，以堅忍嘅心奔跑那擺喺我哋前頭嘅路程，仰望我哋信心嘅創始成終者耶穌。佢因為嗰個擺喺前面嘅喜樂，輕看咗羞辱，忍受咗十字架嘅苦難，而家已經坐咗喺神寶座嘅右邊啦。今日經文嘅重點係想鼓勵我哋要仰望耶穌，堅持跑完呢一個信仰嘅路程啊！而家就同屋企人分享一下，你會點樣堅持唔放棄信仰呢？分享完之後，讓我哋一齊禱告。主啊，幫助我持續信靠你到最後，聽我嘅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